買啦，唔使驚諗你，未來接幫到你。Hello， 大家好，我係灣區未來接嘅 Future。今日我哋又嚟到星河丹提 F 區啦，嚟拍一套二手筍盤。咁呢套房嘅話咧，業主都係非常之急住賣啊。咁都係精裝修3房啦，都係當其時咧業主買翻嚟係唔批嘅。咁依家都係使咗40幾萬去裝修喎。咁可以話咧，如果我哋買翻嚟嘅話，就可以直接實現咧拎包入住啦。咁成個 F 區嘅話咧，新配套有成熟啦，同埋咧，如果想行山行高遠，旁邊就係喎。平時翻去深圳啊、香港啊，門口就有巴士轉地鐵啊、轉高鐵，或者係直接坐我哋星河丹提呢邊嘅業主直通巴士翻去我哋嘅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咁樓下呢邊唔講咁多啦，依家同阿 Future 上去睇呢一套房啦。好啦，依家我哋就上到嚟呢一套單位啦。咁佢兩部 lift 出嚟嘅話咧，係2梯5貨嘅。咁入門咧，呢邊就係我哋109平方裡面嘅玄關啦。業主喺呢度咧都係做好咗玄關櫃啦。平時咧翻嚟嘅話，我哋擺鞋嘅鞋櫃啊，同埋上面咧可以擺啲我哋平時嘅生活用品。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飯廳啦。咁佢嘅格局咧係同我哋嘅客廳係作為呢一種豎廳嘅格局啊。咁成個開間都係做到4米咁闊度。平時喺呢度你坐8到10個人嘅圓台都可以嘅。咁同埋咧呢邊都係有倒窗，平時都可以打開窗通下風。咁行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呢度啊，哇個窗都係開得非常之闊啦，都可以打開窗煮餸嗰陣時通下風。咁成個廚房裡面嘅衞生業主都係執得非常之新淨啦。基本上咧買翻嚟都唔需要話去執佢，就可以直接使用啦。咁呢個位置，我哋咧後期可以擺一部90公分雙開門嘅雪櫃位喺呢度。咁如果想話咧喺呢邊加個套門都可以嘅。咁行出嚟睇翻我哋客廳。咁成個裝修嘅話咧，業主可能係潮汕人啊，因為比較中意咧將成個牆面啊全部都係瓷磚上牆嘅，咁就比較方便平時我哋去做清潔咯。咁喺呢度咧，我哋坐7到8個人啊，呢一種梳化位啊，咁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嘅。行出嚟咧，呢邊就係我哋嘅露台啦。咁露台嘅景真係超靚喎！高度咧又係屬於我哋嘅黃金高度啦，同埋可以望出去見到我哋別墅啊、湖景啊，同埋成個亞公頂花園嘅呢一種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呢度咧仲有一個洗手台啊，後期我哋買一部洗衣機就擺喺呢度啊。咁呢邊睇完嘅話咧，入嚟睇我哋裏面休息區。咁呢度係做到3房2廳2個洗手間嘅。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喺呢間房嘅位置咧，業主就做咗呢一種定制嘅榻榻米嘅床，同埋呢成面嘅衣櫃。咁成間房裡面嘅收納空間都係非常之多嘅。咁呢邊嘅窗啊望出去都係睇我前面嘅別墅景啊、湖景，非常之唔錯，非常之靚。咁行過嚟睇翻我哋呢邊公區洗手間。咁成個公區洗手間都非常之闊啦。咁後期咧，我哋都可以加埋一個套門，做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都可以。咁呢邊就係我哋第2間房啦。咁呢間房咧，佢就擺咗一張上下床咯，1.5米嘅，同埋咧嗰邊衣櫃全部都做好晒啦。咁望出去咧，旁邊就係我哋嘅星河丹提裡面嘅有小學華附嘅小學。咁日頭咧可能會有啲嘈，但唔係咧，唔會話非常咯，因為佢呢邊都係非常之安靜嘅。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都係套房設計嘅。門後面咧就係我哋主人房裡面嘅洗手間，哇，空間都係非常之闊，同埋業主呢邊咧裡面都擺咗一個浴缸啊。咁如果平時想話翻嚟咧浸下浴都可以嘅。咁呢邊係我哋主人房裡面嘅休息區，咁嗰邊都係做好咗衣櫃啊，同埋呢張床係1.8米嘅，我哋嘅床頭櫃啊，同埋呢邊嘅梳妝台全部都有啦。而且喺我哋主人房啊，飯醒打開個窗簾嘅話，望到嘅景真係非常之靚，非常之舒服。咁呢一套109方3房2廳2個洗手間，就同我哋觀眾朋友介紹完啦。咁我哋過嚟個廳呢度同觀眾朋友講一下呢套房咧，業主咧佢賣幾多錢啦？咁早期時業主買翻嚟嘅話咧，都係比較之高嘅，同埋咧呢一套裝修啊，都係使咗40幾萬。咁依家都係急住賣咯。如果有興趣想對買呢套房嘅話咧，就110萬就可以攞翻下嚟啦。咁後期就可能咧準備多2-3皮買啲家私啊，買啲大啲嘅家電就可以啦。咁房間啦，同埋我哋客廳呢邊咧4部冷氣都有，基本上咧就唔需要話出好多錢咯，比較方便咯。樓下呢啲好似商業啊，同埋咧平時如果想話行山嘅話，我哋旁邊就係體育公園，非常之方便，同埋呢邊咧又非常之舒服嘅。咁如果觀眾朋友對於我哋星河丹提 F 區呢一套109方精裝3房2廳2個洗手間有興趣想過嚟睇嘅話，歡迎隨時同我哋聯繫。咁呢一期我哋就分享結束啦，歡迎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